網上嘅朋友，大家好。嗱，婆婆咧早一排咧就去旅行，咁去台灣咧見到咧商場咧有鴨舌喎，婆婆都好中意食嘅。咁啊望下原來好貴嘅喎，20幾蚊得幾隻嘅啫。咁啊曾經有個明星咧4大天王之一啦嚇，佢又話好中意食鴨舌嘅，成日去台灣咧佢都話一定要食鴨舌。咁啊婆婆都好中意食噶，我記得咁貴，我翻嚟自己整啦，整一碟鴨舌出嚟。我個女話我哋食唔食啊？佢話我唔中意食鴨舌噶，咁我就去廁所咯。去完廁所出嚟，嗰碟鴨舌冇啊，剩翻幾隻。我話你話唔中意食，你又食晒？佢話媽，原來咧食鴨舌咧會上癮噶，食下一條，食下一條，食下一條。食都唔知啊，食晒噶啦。咁啊，所以我今日咧整多啲，等佢哋慢慢食。我幾個女都好中意食嘅。咁而家睇下我哋啲材料先啦。呢鴨舌咧就2磅，但係未洗嘅，買翻嚟溶咗雪。咁咧就跟住咧就有花椒八角啦、薑啦、乾葱頭啦、冰糖啦，一個麻雀牌咁多啦。咁啊1斤蠔油。老抽8湯羹，我哋紹興酒咧就2湯羹。小朋友中意食嘅，唔好落酒都得。不過個酒嘅目的咧就係劈下啲騷味。你婆婆做嘢咧就一定有程序嘅。咁啊而家啦，我哋攞水啦，1杯、2杯、3杯。咁啊3杯清水之後咧，我哋就將呢個花椒、八角、薑、乾葱頭全部抌晒落去，煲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慢慢火煲4個字，薑啊、乾葱頭啊，同埋呢個花椒、八角啲味出咗嚟先。咁啊，而家等佢冚住等佢煲啦。我哋大火嘅嗱，我哋而家另外咧有個鑊，就裝啲水啦。呢啲水咧個份量咧就半鑊到啦。個鴨舌咧，我嚟出水嘅，咁我開咗個火，等個水滾先，落嚿薑落去，咁啊冚住佢。嗱，我哋而家2個爐都煲緊咯。呢個煲緊水咧出鴨舌嘅，呢個咧就煲嚟啲滷水汁嘅。咁我哋煲緊咧，我哋就做第二樣嘢咯。咁我哋就洗我哋嘅鴨舌啦。咁啊俾啲粗鹽咧就灑下佢。嗱，呢啲冇乜所謂啦嚇，倒啲落去。嗱，我哋灑下佢，因為咧，第一佢係鴨舌咧就係食嘢噶啦，有啲污糟啦。第二咧灑下佢咧雪氣嘅，灑下佢乾淨好多噶，光潔熱身。灑下佢嗱，嗰啲血水又污糟下噶。冇慳嗰啲鹽喎，好平嘅啫。嗱，咁我哋捽下佢，感覺嗰個顏色都好似灑完之後好似鮮豔咗，同埋白咗靚咗啦。好啦，我哋灑完啦。嗱，呢度滾咗啦，好香喎，已經有咁香味啊。咁我哋扭個最慢個火，俾佢慢慢滾，慢慢煲，煲佢20分鐘。呢個鑊嗰度嘅水滾咯喎。嗱，我哋將我哋嘅鴨舌抌晒落去，猛火嘅，到而家都係大火嘅嚇，一直都係大火嘅。嗱，我哋而家咧開始有啲即係起珠啦，差唔多滾啦，嗰啲鴨舌都轉晒色咯喎。我哋唔好俾佢滾太耐，因為我哋一陣間滷水嗰度就要滾得老個頭咧就唔好食噶啦。我哋可以不理佢，因為我哋淥咗之後咧，啲鴨舌入邊咧有衣噶嘛，呢個衣啊嗱，呢個搣咗佢啊。嗱，呢啲白色嗰啲咧就係脂肪嚟嘅，咁你可以話怕佢肥，你可以鉸剪咗佢。係啊，我都唔介意喎，少少油有咩所謂啊？咁啊咪唔使整啦，係咪？嗱，我哋嗰個汁咧，菊花火已經煲咗20分鐘啊！我哋睇下，哇，原嚟好香嘅喎！將個蠔油倒晒落去，老抽8湯羹倒晒落去。但係而家咧唔知佢個色度啱唔啱㗎，俾佢滾下浸下先知。湯羹生油落去，點解要落咧？因為有油咧，
食落去嗰啲嘢會滑啲，好食啲。間中火啦，因為你油係生嘅，啲豉油啊未滾得透。落咗嗰啲材料咧，又煲咗2分鐘啦。我哋而家咧就較猛火啦，因為畢落去咧要等佢滾翻。咁口味咧有各有各嘅，有啲咧又中意淡口啲，有啲咧中意鹹啲。我哋而家就煲咗之後咧，要浸下佢。你覺得唔夠味咧，或者唔夠甜啊，或者唔夠鹹啊，自己可以加少少。鴨舌咧係好好食嘅，食下坐喺度咧睇，一路睇電視咧，一路食下上癮嘅。你裝一碟出去咧，陣間就食晒噶啦。不過咧，有胃病嘅朋友咧就唔好食咁多，會胃痛嘅食得多。佢中間咧有一個軟骨，多咗咧個胃消化唔到咧就會胃痛。嗱，而家滾起啦，滾起咧我哋可以閂火啦，就倒埋就2偷羹紹興酒落去，一滾起咧就閂火啦，就俾佢焗住佢。咁啊，大約咧俾佢浸半個鐘頭啦，或者20分鐘啦。你認為可以食得呢20分鐘，你可以食啦。咁如果唔夠味咧，就浸下添。嗱，婆婆呢度咧已經浸咗半個鐘頭以上，最得閒都有9個字啦。咁啊，睇下咧可以食得嚟，顏色都幾靚。嗱，我呢度咧就比較唔係好鹹，淡啲，因為咧唔係餸飯食啊。因為睇電視就咁坐喺度淡食咧，就唔好食咁鹹咯，比較淡啲咯。鹹淡嘅嘢可以自己調教，總要知道點樣整就得啦。因為咧婆婆就整好咗啦，咁啊中意食嘅朋友不妨啊嘗試下。呢個咧我買咗50蚊喎，仲有未裝晒喎，仲有嘅喎。咁啊想睇婆婆更多嘅片咧，就訂閱我哋嘅 YouTube 頻道。我好多謝各位朋友嘅捧場。拜拜。